俗話都有講，食補之王啊，非羊肉莫屬。冬季咧嚟上一碗羊肉湯啊，神仙都唔當啊，所以就證明咗啊，羊肉好滋補，冬季食啊先至最好啊。今日咧教大家煲一個好食又唔騷，滋補得嚟啊又唔上火嘅羊肉湯。嚟睇下今日呢啖湯嘅主要食材先。首先咧有5個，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羊肉啦。我哋啊揀嘅要揀黑山羊啊，叫呢個牛肉店老闆咧提前用火燒一燒，就係可以改善佢嘅口感，就可以去一下佢啲餿味啊。第二咧就係甘蔗啦，紫皮甘蔗偏溫，嗱青皮甘蔗咧偏涼，我哋咧就要揀呢種青皮甘蔗啦。可以啊，中庸一下，冇咁熱氣啊，而且啊，用兜背咧將佢拍扁，嗱更加容易出味，煲湯啊更加清甜啊。第三個咧就係呢個蘋果啦，可以令啖湯個腥味咧再去少少，令啖湯啊酸酸甜甜。我哋咧將蘋果一分為4，然之後去咗中間部分嘅核就 OK 噶啦。第四咧就係加呢個馬蹄啦。馬蹄啊係偏涼性嘅，用佢嚟煲湯啊清甜又營養，滋補得嚟啊又唔上火啊。第5咧就係呢個當歸啦，想要羊肉唔餿啊，就一定要加呢個當歸啦。嗱，當歸啊係羊肉嘅最佳搭檔嚟嘅。好，開工！首先咧將呢個羊肉炒一炒，炒過個羊肉啊先至更加正宗啊，湯色啊先至更白，羊肉食起身啊先至更香嘅。我哋首先將羊肉焯下水先。冷水落鑊，少少薑片、料酒，焯下水先，炒一下先，炒到佢表面啊金黃咁就得噶啦。轉入砂煲中，放入馬蹄、蘋果、胡蘿蔔、甘蔗、當歸、玉竹、黨參、桂圓肉、去核紅棗，少少薑片，加入101度嘅熱開水，然後扣蓋煲佢60分鐘就飲得噶啦。OK， 夠鐘啦，睇下煲靚湯先。好香嘅羊肉湯味啊，真係正啊！聞起身啊，呢個湯啊，就係至啱依家冬天食噶啦，飲起身啊，一定暖粒粒啊！嚟睇下個湯色先，成個廚房啊都香噴噴啊！咁樣嘅肉質啊，哇，正啊！睇住都流晒口水啊！睇下個湯色。奶白咁啊，真係正，一定啊要學識咁樣煲啦。呢個啊就係廣東老湯嘅味道啦，藥材十足啊。最後加翻少少鹽就 OK 噶啦，一鹽百味先。嚟吞晒口水啦，整翻碗試下先。正啊！各位靚仔靚女，拍個靚湯視頻唔容易啊，幫手點個愛心支持一下咧。唔該晒啦！啲羊肉煲到咁樣嘅色澤啊，真係正！嚟試一試先。呢個湯啊，好清甜啊，好潤啊，真係正啊！掂湯清清甜甜，滋補得嚟咧，又唔上火喎，真係唔錯。一飲起身啊，啲當歸味咧一啲都唔會重，非常之啱噶，啱好。但係咧一定要記得啦，煲足時間先至真正夠靚嘅。而家冬天飲啊，我先至明白點解佢係最好啦。飲起身啊，飲完之後成身啊，從頭到腳暖粒粒啊！真係正，仲一啲都唔油膩。呢個湯啊，一家大細啊都特別啱飲噶。如果啊你都想煲呢啲咁靚嘅湯俾屋企人飲啊，驚自己唔知得點樣搭配嘅，我呢度咧有提前配好嘅一整包湯料啊，入邊咧樣樣都同你搭配好噶啦，簡單又方便，淨係啊買少少羊肉燉子一齊嚟就 OK 噶啦。嗱，我將佢嘅鏈接咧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有需要嘅可以拍單翻去試一試啊！呢個湯啊，除咗湯靚啊，肉啊仲更加好食啊！好食嘅關鍵咧就係調一個靈魂醬汁啦。呢個啊係我93歲嘅外婆教我噶。最緊要咧就係要加呢個廣東腐乳啦。先倒翻少少汁落去，夾得佢4-5塊，再加翻少少自己屋企炸嘅花生油，將佢攪碎，再加翻少少白糖，呢個調料就 OK 噶啦。你睇下個羊肉啊，Q Q 彈彈啊，嚟加埋個靈魂調料，嗱又可以食腐乳啊，又可以食肉，正啊！
入口即化，Q Q 彈彈，真係唔錯。學識咗啊，記得啦，點讚收藏一下，或者轉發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，等佢哋啊都一齊嚟嘆下。